蔗茅根紅蘿蔔呢個就係廣東人夏天嘅標配嚟㗎，特別係屋企啲細佬哥啊、後生啊，天頭慶又四圍供喎，食埋晒啲煎炸熱氣嘢，呢個夏天嘅廣東省湯啊，點個讚，認真聽啊！嗱，竹蔗呢，好多人都中意買啲新鮮嚟煲喎，但係新鮮嗰啲呢，性涼㗎，唔係咁多人受得住㗎。如果一家大細飲啊，梗係用竹蔗乾啦。嗱，因為佢經過太陽嘅暴曬啊，去咗入邊嗰啲寒，剩翻嗰啲咪好嘢咯。呢個湯呢，仲有雪梨乾同埋紅蘿蔔，煲齋湯啊，或者整個涼粉啊，都係好百搭㗎喎。今日呢，我就加多一個海椰皇，煲個豬展俾一家大細飲。海椰皇呢，佢同普通嘅椰子係唔同㗎噃，佢係冇水㗎，嗰啲好嘢啊，都係俾啲肉索晒㗎。特別照顧我哋嘅豬肺㗎噃，好似你呢啲啊，一日擔住支煙仔，吹吹空調又鉗來鉗去。嗱，呢包俾你啊，喺工資嗰度扣下，攞翻去當零食食啦。嗱，教埋你點揀啦。平時見到一隻隻嗰啲椰皇啊，入邊有冇爛你又唔知喎，最好揀到呢種啊，切成一片片嘅真空包裝，一眼就睇到佢靚同唔靚啦。嗱，你用手摸佢呢，係好多椰油見得到嘅喎，咁就為之靚啦。嗱，收到貨記得放落急凍啊，一年四季都可以用㗎。水滾啦，我哋放埋豬展落去，2片薑，將所有嘅材料擺晒落去，大火煲開轉文火45分鐘咁就可以㗎啦。嗱，湯就煲好啦，整翻碗先。飲落去啊，有雪梨乾同埋竹蔗乾帶出嚟嘅甜味啊，而且啊，嗰個海椰皇煲完啊，哇，嗰啲椰香味十足啊！記得食埋佢，唔好嘥啊！特別係一日2包雙喜，甜過冇停嘅。呢個視頻你收藏咗未啊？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